今日我哋邀請咗大灣區最勤力嘅男人秉記嚟我哋呢度做一個簡單嘅呢個採訪。咁最近咧，比亞迪閃充咧就好火嘅，咁5分鐘咧就可以充好，9分鐘就可以充飽。咁我哋想問一下咧，而家呢啲場地嘅安裝嘅細節，咁而家最近有咩場地有咩條件咧安裝咧比亞迪閃充啊？其實好簡單，嗱，最緊要你有停車場，或者係任何一個地方可以泊到車嘅，同埋有變壓器就可以做到呢樣嘢啦。咁嗰個場地咧最低條件有幾多個車位咧？咁啊，呢一部咁嘅閃充咧，其實只需要3個車位，一部主機同埋2個車位，裝部機叉機就咁簡單。咁你場主有咩好處啊？場主好處就係你可以出租，亦都有合作或者分成咁樣嘅，佢嘅性價比一定會比你租出去嘅車位個收益會高啊！咁又幾好喎！即係如果場主有場地嘅話，又可以做到呢個類似加油站咁嘅模式，9分鐘就可以充滿，咁樣每日嘅翻台率肯定好高嘅，咁可以相當於開咗個加油站嘅喎。冇錯。咁期待我哋呢度有更多嘅場主可以聯繫我哋秉哥。多謝晒，下集見。